你會用咗一個唔同嘅角度去認識咗佢咯，冇以前咁生疏，即係以前點樣都會有一種距離感嘅。我哋一齊去做一啲一樣嘅嘢係幾開心嘅，真係可能對住塊鏡，佢就真係100% 嘅我。比較大嘅轉變就係因為嗰年聯賽，咁啊家姐出咗去比賽，咁然後我又去咗港隊度打比賽，教練都好支持嘅，即係佢去打沙灘之後，我繼續喺度打室內咁樣，咁然後直到嗰年嘅聯賽係升唔到班，就係因為我哋兩個都唔喺度，咁所以就有場波係輸咗，比較關鍵嘅，咁所以之後開始佢都好明確佢嘅目標去打沙灘啦。咁中間嗰段時間我哋一齊分開咗去打啦，係真係比起而家係冇咁 close 嘅，即係以前係真係好疏遠嘅，因為我哋各自嗰個訓練嘅時間唔同啦，然後我哋比賽嘅時間亦都唔同啦。其實我都好少會去睇佢打沙灘比賽。直到亞運嘅時候，咁我哋兩個都分別代表室內同沙灘，咁然後我會覺得都算係我室內一個幾圓滿嘅結束咯。係啊，即係我都會希望自己喺最光輝嘅時候退落嚟。係啊，呢一個即係希望唔會俾人睇到我打得唔好喎，喂越打越唔好喎，咁啊你退役啦咁樣嗰啲嘅。咁所以當家姐話要拍翻埋一齊嘅時候，其實我係都幾開心。喺呢一個位，原來我未係終結咯，未係完結咯。因為我打咗好耐嘛，喺沙灘排球。例如我打咗10年，咁佢而家先至可能第3、第4年咁樣啦。咁我就會有一種感覺係想佢係即食好快咁樣嚟。有啲動作係咁簡單嘅，點解你會做唔到嘅？因為我嗰個心態就係我唔想佢走咁多冤枉路，因為我走過啊嘛。咪做咁多錯嘢啦，直接做啱嘢啦。因為呢一樣嘢我試過啊嘛，即係有一種感覺係咁樣咯。亦都有時候好想係。你可唔可以學下我咁硬淨啫？即係嗰種感覺嘅。咁但係開始都明白原來即係會好唔同咯。佢雖然同我媽生，雖然同我有好多嘢都好相似，但係其實性格啊，大家其實有好多嘢都唔同嘅。咁係需要時間去磨合嘅，需要有啲嘢係大家互相去配合嘅，而唔係話我真係可能對住塊鏡，佢就真係100% 嘅我。喺呢2個月我出去打比賽嘅時候，我開始係會有啲好攰嘅情況出現嘅。咁我嗰下打完比賽我都忍唔住喊，即係我都有同佢講，我話我唔得啦，好攰啊！明明贏咗場波，但係我真係唔得啦，我覺得嗰下要崩潰。我嘅諗法就係你要抬埋隔離嗰個人都要同你一樣打得咁好，你要俾到信心佢，係啦。但係可能家姐會諗嘅，唔緊要啊，有咩事我幫你頂啊，你 set 俾我就幫你頂㗎啦。佢嗰下係同我講今日我 carry 咗你，你唔使驚。即係呢一下係，因為嗰一場波佢打得好好，係即係佢發揮得好好。咁然後係我湊到係有啲我自己都開始顧唔掂自己嗰種感覺。咁所以打完之後就崩潰啦。之後我就即係佢就同我講咗，你唔使再湊住我啦，我得㗎啦，依家我 carry 翻嚟啦。即係嗰一下我就會覺得安心咗好多，同埋嗰一下係一聽完就會覺得係我好似可以放手啦。會用咗一個唔同嘅角度去認識咗佢咯，冇以前咁生疏，即係以前點樣都會有一種距離感嘅，即係即使我哋係姊妹都好，但係因為始終個生活圈子唔同，生活模式唔同，沙排之後係成件事係真係 close 咗好多，即係平時咧我哋係唔會走去無啦啦問喂你喺邊啊，喂你做緊咩啊，但係而家開始就會問多咗，溝通多咗。係啊，即係會有好多嘢都係預咗大家一齊去做，嗰個關係都幾 sweet 咯。即係我哋一齊去做一啲一樣嘅嘢係幾開心嘅咁樣咯。如果我下一世咧，我都唔係媽妹咧，我會好傷心。即係如果你唔係我家姐，我會好傷心。即係我呢啲真係會好直接咁同佢講。即係我從來唔係一個好收埋嘅人，瞓覺嘅時候我都會阿彤我愛你啊 ，good night 咁樣咯。咁肉埋咧，你哋傾埋啲嘢都。咁我覺得一家人認識到或者我遇到嘅咁多個人都係緣分咯。遇到一個啱嘅人或者遇到一個真係可以相處到嘅人係好難。因為我喺我嘅角度，我覺得
我又冇大家講到好似咁熱血或者咁投入去做一樣嘢，我只不過係專心咁做緊我好中意嘅嘢。我都唔知自己係咪一個好嘅榜樣添。身邊嘅人夠咯，唔需要話影響好多嘢。